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頻道。睇片之前，麻煩大家幫手撳個 like 先，多謝大家。哦，原來佢哋喺度買緊票。手拿片。不怕，不怕，我不拍臉，拍手沒問題。呢個係自動售票機啊！美國而家好多地方都係用自動售票機嘅，有埋中文、日文都得啊！哇，對面岸有堆沙咧，唔知咩嚟嘅咧，可能係個沙場。對面嗰座樓啊，成日都經過嘅，搭車啊見到。喺篤倫嗰邊，對面係篤倫。嗱，呢個係帆船酒店啦，仲起緊啊！睇下遠處啲景物啊，放大去睇啊！呢一度就係上次去嗰個鐵達尼號紀念館嗰個海邊碼頭，5蚊半兩程啊，一來一回啊！隻船埋嚟啦！埋岸啦，隻船搭我哋去啦。其實呢啲呢，即係等於香港嗰啲老人團一日遊，不過佢呢啲係自發嘅。咁我又未試過，又跟下佢哋玩下。This boat is not going to be rich. 呢架唔係搭我哋嘅，走啦隻船。呢隻船應該係搭我哋啦啩？你上吗？你也拍照，你上吗？让他们先上，别我拍照，这么快，给你们拍照。我那个不能太快，我要拍照。幾先進 ，thank you。咦，可以上邊嘅喎？誒唔得喎，佢攔咗條鏈喎，冇得上邊喎。哦，咁啊是但啦，坐呢度都唔差嘅。陣間睇先，陣間調轉呢邊陰嘅喎，嗰邊曬喎，我應該去邊度好咧？邊度有嘢睇咧？邊度有嘢睇啊？呢度有張台喎，幾好啊！坐呢個位好啊！哇，成架船啊，得咁少人咋，全部我哋啲人多。個玻璃好化。對面啊！呢度有燈，哇！作死啊！你行人路，你都想開車，
過對面。啊，好赤啊隻手，放喺袋度暖一暖先至有手。好，過得。暖一暖爭好遠啊！隻手放一放喺個袋度。哇！呢啲咁嘅豬油膏，呢度要好小心。哇！好撈搞呢度。呢度啲人呢仲好勤力喺度賣啲呢啲 A 貨。啲巷仔仲糟糕，簡直係行唔掂啊！中文名嘅喎，叫做譚萬生路、譚萬生道喎，咁搞笑嘅嚇，叫做譚萬生道喎。呢度downtown。這個匯豐銀行多漂亮！下雪的時候，福州街呢度呢，積雪都好嚴重啊！唉，今日呢又話落雪，好彩又冇落到啫。吓，影俾你哋睇下福州街啲積雪慘況。餐館都幾多人幫襯。好彩呢天都未黑，仲可以影下。Follow me 啊，跟住我睇啊！哦，呢啲樓梯級你睇下，幾厚嘅積雪。呢啲嘢呢，香港冇得睇。呢一間呢係可能係教人哋整啲陶瓷、花樽嗰啲嘢。好生意喎！依間嘢好多鬼嘅，好多啲乜鬼都有幫襯，白鬼、黑鬼、中國人都有。對面咦開一個花店喎，對面新開一個花店，唔知啲花抵唔抵呢？咦？呢度開一間時裝，哇係！high 卡士喎，中間擺啲台咁嘅陣做時裝，肯定賣到貴。不過依度地點靚，啊！呢啲咁簡單嘅裝修，呢對面嗰度嗰間餐館呢，成日都好多人排隊食嘢，排滿晒，唔知點解。哇！個天呢彩虹色噶，不過我部機影唔到。呢啲亞馬遜嘅送貨車好得意啊！唉，搞到啲路啊更加窄，不過都冇濕立立。哇！呢個水浸啊，呢度搞乜鬼啊？啲米咁樣水浸法。肯定水浸啦，冇理由洗地嘅呢個時候賣米嘅呢間嘢，利昌雞屋，啊慘啊！唉，有排搞啊咁樣。啊！啲垃圾堆積如山都冇人倒，啲垃圾車做乜鬼？唉，啲垃圾車點解唔幫手運走啲積雪？唉。
滑嘅，企上去都。哇！呢度做咩啊？做工程啊，塞咗條路喎，俾人入喎。哇！係此路不通喎，直頭。依家可能冇人踩嗰啲單車，嗰啲共享單車，咁凍冇人踩。聽日唔知會唔會落雪呢？我下依個大蛋糕夠晒可愛，冇時間啦，咪玩下雪，堆下雪人。不過我覺得堆雪人呢，第一日堆好玩，落住雪喺雪嗰度呢。嗰啲雪因為乾淨啲嘛，你依家咧呢啲雪咧硬傾傾，好難搞。第一日落雪咧，嗰啲雪咧軟綿綿，堆雪人最好玩啊！哦，呢個早啲收到。哦，太凍啦，呢度唔擺啦。黑掹掹。福州街就係咁嘅慘況啊！你呢啲咁嘅雪呢，起碼要10幾日先化，仲要唔好再落雪喎。如果再落雪呢，舊嘅未搞掂，新嘅又嚟，點搞啊？冇得搞啊！地鐵好嘈。哇！咁我行邊呢？你話呢度咁啊，搭死啊！呢度都冇路行啫。哇！你睇下嗰個人咁行法，我要繞過呢堆垃圾。呢度唔知有冇路啊！好彩有路。哇！好彩有燈位。打工仔，練車成日行呢啲街，間唔中落下雪都幾好玩，但係呢，落完雪之後咁嘅慘況呢就好討厭，要捱10幾日等太陽出，又冇再落雪啊，溫度暖翻啲，今日係-11度喎，咁犀利！-11度啊！嗱，-1度佢都地面啲水都會結冰。今日睇下曼哈頓橋底有冇嘢買？哇，係雞飛狗走喎，冇人賣嘢喎。啊，原來啲人都唔賣嘢啦，凍啊！冇嘢賣嘅，原來呢度凍啊！我都係依家先。呢集呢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，好多謝大家睇晒我條片。如果中意我頻道嘅朋友，記得 share 俾你啲 friend 啦，同埋訂閱埋我其他啲頻道啊！好多謝晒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，下集見，多謝晒，拜拜。